呢條片咧就會講講 example three，咁啊繼續去睇多啲integrations 嘅例子啦。咁啊 part A 嘅部分咧，我哋就會 integrate 呢一個10x 4次減四開方 x 三次啦，再加3x 嘅負三次 dx。咁啊呢條題目就係我哋要去個處理咧個開方啦，咁啊亦都有一啲負嘅指數啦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先將咧成個 integration 咧咁啊寫翻靚佢先，咁我就會寫成咧 integrate 10 integrate x 四次 dx 啦，再減四 integrate x 嘅3/2 dx，之後就再加3 integrate x 嘅負三次 dx。咁之後我哋會見到咧，其實呢三 part 咧都係可以用翻嗰個指數加一，之後就再跌翻搬翻落去分母嘅嗰個rule set 咁去處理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10乘以1/5x 五次，再減四，咁啊3/2加一，咁我哋就會有2/5x 5/2次啦。之後就再加三，呢一個就會係-1/2x 嘅負二，之後咧就再加 c，咁最終嘅答案咧，我哋就會有 2x 五次減8/5x 5/2次，再減3/2x 嘅負二次，再加 c，咁啊完成 part A 嘅部分。